有個婆婆就呢個婆婆唔同啦，30幾年啦，而且長期勞動工作，呢位仁兄又唔係勞動工作，呢個指指點點啫嘛，精神上損，呢個婆婆真係去拉重嘢攞重嘢嚟到之後，我哋就要好就同佢辯證論治啦，一撳一摸佢啲肉，一撳啲肌肉，哇痛嘅，到痛嘅，哇幾廿歲人都好慘，我呢度痛喎，我一諗唔使諗啦。我唔理你先，首先我唔理你勞唔勞損咩，我醫好咗個痛先。有個好後生嘅20幾廿零歲，佢男朋友諗起感謝我，點解佢話哇之前啊晚晚要陪佢通宵啊，佢發覺佢又係勞損，不過佢就係讀書嘅，讀呢個會計好緊張，佢啲肌肉緊到痛，呢啲就係1年半載嘅啫。呢啲好快解決嘅，即係呢啲咧就係痛症嘅。佢呢種勞損就帶有痛症疲勞啦，肌肉同勞損，好明顯㗎呢啲，好明顯㗎。呢個婆婆我就同佢一睇嗱勞損，跟住咁嘅年紀，喂唔實得去邊啦？你又唔好諗住成支針懟過去喎，100支針喎，好嘛？你咩意思啊？就我婆婆，我同你針灸，我針灸，但係針頭啫，好輕微嘅。頭皮針係好好嘅，有機會同你分享下頭皮針嚇，通過個神經傳導嘅穴位嘅相應咁傳導針頭皮針，跟住點穴做艾灸夠㗎啦，呢個量夠啊！嗱喺臨床上除咗呢樣嘢之外，呢個虛症啊，係虛實啊嘛，或者勞損啦係嘛？勞損咪虛症啦，勞損係虛症，虛症咯，係佢要勞損啊嘛，虛啦，邊度虛嘅攰啦嘛，有啲實症啦，所謂實症就嗱。肝鬱化火，火咪實啦。嗰啲火一燒，假設有杯火喺度，你都跳下啦，係嘛？化火，肝鬱化成火，你攞啲真係自焚嘅咯。係啦，自焚啊，真係自焚啊。咁當然嗰個火係肝火，講個火就係形容火就熱啦。咁呢種情況下咧，就肝鬱化火之後咧，就直情係擾亂個心神啊嘛。肝鬱亦都化瘀，化成瘀，又瘀鬱啦嘛，鬱咪嗰又咪講咪鬱咪咁嘅瘀咯。水不流則腐，就係瘀嘛。個淡水死水臭㗎，河流先靚㗎。